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essica 嘅澳洲生活。今日我哋揾嘢食，揾到嚟一間日本餐廳。呢一間日本餐廳呢，我哋唔係第一次嚟㗎啦，但係呢，又好似過咗好一排冇嚟啦。以前呢，我就記得我係好欣賞呢間餐廳㗎。咁但係有時候呢，如果過一排冇嚟呢，餐廳如果換咗人嘅話呢，食物質素有機會唔同咗嘅。咁希望今次我哋嘅體驗都係一樣好啦。一入門口，發現我哋原來係第一台客，我其實係有啲意外嘅。以佢嘅規模嚟講呢，餐牌上面嘅選擇其實算好多，有各式嘅 set menu 或者係小食，連甜品都有好幾款添。好彩喺我哋點完嘢食之後，就多返啲人行入嚟啦。我揀嘅係一個明太子意粉，而且我仲將佢升級做套餐，有餐包同埋日本粟米濃湯添。明太子喺柏斯真係唔係間間日本料理都食得到。跟住嚟嘅係一碟壽司，而 Luna 爸爸就將佢嘅吉列雞扒飯升級咗做另外一種套餐，配味噌湯同埋白飯。咁而家就開始試食啦。呢個粟米濃湯係真日本風味嚟嘅，同以前喺日本旅行飲到嘅一樣，而家飲得返我都好開心。我見到意粉上面嘅明太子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呢個明太子意粉餐睇落去呢，好似冇咩特別，好唔起眼咁。但係一食落去呢，真係有一種驚豔嘅感覺啦。首先講下個意粉先啦。一開始我望個意粉呢，我覺得好似有少少乾㗎，因為明太子呢唔係好多。但係原來意粉下邊呢係有些少牛油，只要一撈埋啲明太子同牛油嘅話呢，成個意粉就濕濕地、鹹鹹地，真係好好味嘅。至於個餐包呢，其實亦都係看得好香，唔係就咁喺超級市場買返嚟呢，就拎俾客人食。而個湯呢，亦都係正宗嘅日本粟米濃湯，好香奶味，好香粟米味，做得好滑。咁呢個餐呢，樸實無華，但係食落去呢，係真係令人覺得好好味嘅。呢個明太子意粉餐，我覺得係找不到缺點嘅。跟住就試一件壽司啦。我哋嗌咗一碟壽司作為小食，一拎上嚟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呢個壽司點解好似好散咁嘅？然之後一食呢，我就明點解啦，因為呢個壽司呢食落去好新鮮，所以我覺得呢應該係即叫即整㗎。如果係因為咁嘅原因散少少呢，我就覺得可以接受嘅。不過吉列雞扒飯嘅雞扒呢，有幾個部位就真係薄得好緊要啦。Luna 爸爸揀嘅吉列雞扒飯呢，反而就有少少不似預期啦，因為佢個雞扒呢都切到幾薄下㗎。咁雖然呢個吉列嘅部分係炸得好香脆、好香脆嘅，但個雞扒薄得滯呢，變咗就好似冇咩食緊肉嘅感覺，肉質方面都爭少少啦。但係如果係追求食嘢要好香脆嘅話呢，可能就會覺得 OK 嘅。整體嚟講，呢間日本餐廳嘅食物質素相當高，而更加重要嘅就係客人食起上嚟呢，真係會感受到佢哋嗰份誠意嘅。臨走嘅時候，仲見到門口有一個架賣緊一啲日本精品添。